唔知你有冇發現有啲公司呢，好似日日都喺度拍緊戲咁啊？有啲老闆明明好有錢啦，但係佢成日都要表現到好似自己係全世界最慘嗰個啦。有啲員工明明好叻，但係佢總係喺關鍵時候出錯啦，等你去鬧佢㗎喎。你以為呢啲只不過係意外啫咩？但係其實呢啲全部可能都係俾人精心設計過嘅心理遊戲嚟嘅喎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el 老闆，目前經營緊5間鋪頭。咁今日呢，就係《蛤蟆先生》呢本書嘅系列比較特別少少一集啦。我哋之前講咗呢兒童、父母同埋成人狀態啦。咁今日我就要帶你哋進入一個更加深層次嘅領域啦。點解我哋會不自覺咁樣玩埋呢啲損人不利己嘅遊戲呢？做生意咧，其實唔止係睇啲數嘅，仲係一場心理戰嚟嘅。如果你唔識得睇穿呢一啲人哋眼中嘅小把戲嘅話，你只會不斷消耗你自己嘅情緒能量嘅啫。書入面就提到咯，人與人之間嘅互動呢，有好多時候其實唔係透過直接溝通，而係透過一場遊戲喎。咁一個最經典嘅遊戲呢，就叫做 Now I've Got You。咁呢，我有見過好多老闆都係咁樣嘅，佢明知嗰個員工做緊嗰個位係有漏洞呢，其實佢都唔會主動去提點啦，反而係等嗰個員工做錯嘅。然後再喺會議室當中大發雷霆啦。點解佢要咁樣做啊？因為佢透過鬧人呢，可以滿足到佢內心嗰個挑剔型父母嘅快感啦。但係結果梗係不出所料地，個員工可能會心灰意冷啊，跟住生意會受損啊，如此類推啦。但係呢啲遊戲呢，通常有個共通點嘅，就係大結局一定係兩敗俱傷噶啦。但係呢，大家呢都得到咗一種熟悉嘅負面情緒啊。咁呢，喺呢本書入邊呢，蛤蟆先生以前都係咁樣嘅喎。佢就係透過俾 A 君鬧呢，去換取嚟一種我真係好廢啊嘅熟悉嘅感覺啦。咁你就要問自己啊，其實你係咪喺公司都係玩緊呢啲好咁無謂嘅遊戲嘅呢？咁咧，呢度就係今日咧最重點嘅一 part 啦。喺心理學層面呢，有個概念叫做卡普曼戲劇三角。咁喺一場戲入邊呢，通常就有3個角色嘅。第一個呢，就係受害者啦，就好似書入面嘅蛤蟆先生一樣啦，佢就會話啊，點解我咁慘啊？點解冇人幫我噶？咁第二個呢，就係迫害者啦，就係佢朋友 A 君啦。佢就話點解你咁廢啊？你應該聽我講啊嘛。第三個呢，就係拯救者啦，就係初期一啲比較好啲嘅蛤蟆先生嘅朋友啦。佢就會話唔緊要，我幫你搞掂佢啦。咁呢，最魔幻嘅地方呢，就係呢3個角色呢係會轉位嘅喎。即係你今日呢做咗拯救者呢，幫個員工執手尾啦，執到你攰嘅時候，你可能就變咗迫害者去鬧佢嘅咯。咁個員工呢本身係受害者啦，但係俾你鬧多2句，佢可能會做迫害者去後邊搞你啲小動作嘅喎。咁呢，我自己開咗5間鋪頭嘅心得呢，就係如果你想你間公司健康的話呢，你就一定要跳出呢一個三角關係啦。唔好再喺度演啲咁嘅角色噶啦，唔好做拯救者，因為拯救者咧會製造出更多無能嘅受害者。你要做嘅係一個大人啦、成人啦，係提供資源同埋策略，而唔係去提供一啲情緒同埋情緒依賴嘅。好啦，咁點樣先可以跳出呢一啲心理陷阱呢？其實呢個方法好簡單嘅啫。就係咧拒絕提供回報啊！咁呢個心理遊戲咧，之所以可以玩落去，係因為有回報啊嘛。咁呢個回報係咩啊？通常都係一種情緒嘅反應嚟嘅，即係就好似一個 BB 仔，佢係咁喊，係咁喊，跟住你唔理佢，咁佢見到冇人理佢喊，佢自然就會唔喊噶啦。
就好似啲大人咁啫嘛。如果有人想同你玩，真係好慘啊，不斷同你呻呢呻路嘅話，咁你又覺得佢好慘喎，你想救佢啦。但係你千祈唔好做拯救者呢個角色啦，你要用一種成人狀態去問佢，做一個 T 人，問佢你點樣解決啊？你需要啲咩資源？我點樣先可以幫到你啊？而唔係不斷回應佢嘅情緒啦。當你唔再俾情緒反應，唔氹唔同情，都唔鬧佢嘅時候，對方就會覺得呢場遊戲好無聊，然之後就會自然就停低噶啦。咁呢本書嘅主角咧，蛤蟆先生之所以最後會覺醒咗咧，係因為佢唔再配合咧，成日鬧佢嗰個人去玩一個教訓同埋俾人教訓嘅遊戲啊嘛。佢學識咗用平淡同埋理性嘅方式去同佢溝通啦。咁當你個人咧變得理智到好無聊嘅時候，你反而就贏咗呢一場心理遊戲、心理戰㗎喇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正式同呢一本書講拜拜啦，亦都係我哋最後一集啦。我哋由一場抑鬱講到一場覺醒，再講到商業戰場上面點樣去幫自己做一個心理嘅防禦咧。希望呢5集嘅內容可以幫到你哋啦，可以幫到你哋喺高壓嘅生活入邊揾翻一塊清醒嘅落腳點啦。如果你中意呢一集嘅話咧，可以開翻 notification， 咁我一出新片就會即刻通知你噶啦。如果你有啲咩書想聽，可以喺下邊 comment 話我知。我係喵老闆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